無論喺呢度，抑或呢度，又或者呢度，都需要佢哋，就係保安啦。早晨，食蕉保安為你服務，食蕉保安融入你的生活中。食 Q 冇尊嚴、冇地位、冇學識、冇文化，邊個會做啊？你咁樣諗就真係大錯特錯啦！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住所冇咗石 Q 會係點樣啊？乜人都入得 ，sales 又入得喎，黑社會又入得喎。到時啊，啲黑社會啊，淋紅油淋錯你住嗰度就唔好啦。望咩望？未見過賊啊！呢個世界有天理㗎，你唔好打橫嚟行先得㗎。咩咪亂嚟啊！呢個大廈冇得保安，我中意打橫行。行開啦！玩嘢啊！未見過人劈友，行開啲啦！行得咁慢，作死人！偷情，好巴閉呀！而家冇保安救到你啦！哇，好恐怖啊！係啊，保安嘅意思就係保國安民，所以保安係好重要㗎。唉，我仲以為保安呢，大廈嗰啲保安好易做添，原來我開頭淨係以為行行企企，得閒瞓下覺，聽下馬仔添。唉，你啲對保安嘅認識真係好膚淺啊！等我介紹下保安呢一行俾你識啦。返學啦，係啊。我嚟啦！你哋喺度做乜啊？我獨自去偷歡，我謝住你監管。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喺度溫緊書。乜而家興倒轉本書嚟嘅？小姐，你係咪住喺呢棟大廈㗎？我嚟揾 friend 嘅。哦，咁麻煩登記一下你嘅資料啊。咁我走先。冇錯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工作嘅一部分，而我哋主要嘅職責係保護業主嘅安全同埋佢嘅財產。另外，我哋亦都會更換一啲損壞咗嘅鋼管同埋燈泡。其實我哋當住嗰陣時係唔可以瞓覺同埋聽收音機嘅。喂，起身啊！係，你知唔知當值嘅時候係唔可以瞓覺㗎？如果你喺當值嘅時候瞓覺，就真係觸犯咗香港嘅簡易程序嘅審判條例第288章第8節，最高係可以判入獄3年同埋罰款500蚊㗎。咁嚴重㗎？乜咁嚴重嘅？制度書？係啊，所以做保安係一啲都唔易㗎。咁做保安有啲咩條件啊？做保安啦喎，就梗係要有保安執照啦，你話係咪先？香港係一個功利嘅社會，咁人工方面，錢呢家嘢，我哋黑社會就最清楚人工方面，咁就梗係睇你嘅崗位而定㗎啦。好似一般嘅鄉村保安員就已經有5000蚊至6000蚊不等，而高尚住宅嘅保安員就梗係會有1萬蚊至2萬蚊不等啦。咁晉升方面，首先會係初級保安員，而初級保安員係分3級咁多嘅。之後就會升為保安隊隊長，之後就係巡邏主任。跟住咧就會係呢個嘅事務經理。哈！你居然嚇我哋啲居民，我要懲治你哋！問你哋死未？正所謂邪不能勝正。大家好啦，我係 2C 班嘅班會主席啦。咁樣咧，今次咧我哋嘅短片比賽咧就已經短片就已經拍完㗎啦。
咁就希望咧今次段片就可以成功啲啦。咁咧另外咧我哋 2C 班咧今次咧都合作得好好啊。咁咧就都講得好開心啦。咁我哋今次我嘅感受就講完啦，拜拜。既然咁啱，我哋叫愛情姐弟。點解唔喐嘅？我係冇人喐嘅。行開啦！玩嘢啊！未見過人劈友，行開啲啦！咁慢，行開啦！行開啦！玩嘢啊！未見過人劈友啊！行開啲啦！走，行啊！偷睇好開心啊！而家冇